我哋睇下維基嗰個解釋就係駱駝就代表背負傳統道德嘅束縛，獅子就係象徵勇於破壞傳統規範嘅精神，嬰兒就代表破壞後創造新價值嘅力量。咁我覺得獅子同嬰兒都 OK 嘅，但係駱駝嗰個解釋我覺得其實唔係咁準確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啦。我而家教你3種精神嘅變形。精神點樣一開始變成一隻駱駝，駱駝變咗一隻獅子，獅子又變咗個嬰兒咁樣。要成為一隻駱駝其實已經係好難嘅。咁呢個中意孭嘢嘅精神咧，係好崇拜、好敬畏嘅心嘅。佢好中意孭重同埋最重嘅嘢嘅，就好似米蘭昆德拉有本書好出名，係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咯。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可以承受到嘅。如果你承受唔到呢種輕咧，你已經係有少少異於常人噶啦。一個正常人係學下少少嘢，充實少少已經足夠啊。但係尼采話一隻駱駝，佢係要重同埋最重嘅嘢。之後就一連串嘅反問句啦。最重嘅嘢係咩呢？係咪刻意侮辱自己，令到自己嘅自尊受損呢？係咪特登扮蠢去嘲笑自己嘅智慧呢？即係中學嘅時候我都中意聽林夕啲歌啦。佢啲歌好中意，例如任我行啦，佢就話：從何時你也學會不要離群，從何時發覺沒有同伴不幸。但係其實我自己個人本身係離群少少噶嘛，但我好中意聽呢啲歌，因為我以為咁樣踩低自己就係文學啊嘛，踩低自己就係一種智慧啊。跟住有一句咩啊？無人理睬如何求生啊嘛，後面又話冇人理你，你點生活落去啫？唔好懶係清高啦，唔好懶係孤高啊，特立獨行咁樣啦。我都係做翻隻羊啦，跟隨羊群咪幾開心。有時我都唔知啲係反話定負氣說話定係真係嗰啲叫智慧啦。但係香港人係中意聽呢啲歌噶嘛，我以前都好中意聽。其實講緊嘅係一種人係好中意享受自己嘅自尊受到侮辱，好享受一種自殘嘅感覺咯。明明我好中意離群噶嘛，但係我係好中意聽嗰啲好失敗主義嘅歌。中文嘅老師又教我哋寫要寫一淡淡然咁樣先好啊嘛，唔可以太大聲咁吶喊啊嘛，咁啊太着跡啦，要留白咁樣。你有本書其實我冇睇過嘅，就係楊絳寫嗰本《幹校錄記》，就講文革嘅。咁呢度百度就話啦，因為體現咗中國傳統文學怨而不怒嘅宗旨，即係淨係怨嘅啫，唔會憤怒嘅，即係冇激情嘅吶喊，但係又令人感動啊，好委婉啊。由細到大我哋成日聽話咩舉重若輕啊，即係將啲好沉重嘅情感講到好輕啊，好淡然咁樣就係智慧啊嘛。咁我以前咪就係覺得係咁樣咯。有好多人中意睇嗰啲小確幸啊，即係你講大確幸就唔得噶嘛，冇咗嗰種感覺，一定要好小確幸啊。又或者內地有啲劇係《小時代》啊，張愛玲有本《小團圓》啊，中學讀嗰啲新詩有咩？你的心係個小小寂寞的城啊，即係所有嘢，我哋由細到大學嘅都係要好少咁樣先美噶嘛，你唔可以，你一定要大時代小人物咁樣噶嘛，即係中國傳統美學就係咁樣咯。咁之後佢話啦，係咪放棄自己一直追求嘅嘢？當你真係贏咗啦，即係當你真係追求到嘅時候，其實呢句都好深嘅。我諗到嘅就係好似昂山素姬咁樣，即係佢成世人係好追求民主嘅，但係到佢真係上咗權力最高峰嘅時候，佢唔再做嗰個民主嘅角色啦。即係當佢上咗頂峰之後，佢就唔再係一個民主鬥士啦。佢變咗做一個好務實嘅政治家，因為咁樣係最穩陣噶嘛。你唔改變個憲制，呢個意思其實就係擺脫唔到傳統啦。當然係咪上高山去試探你嗰個人啊？呢個係講緊即係耶穌裏福音書提過啦。魔鬼就話如果你崇拜我，就可以萬國都係屬於你噶啦。尼采好中意講自然嘅快樂咧，其實係權力咯，即係 will to power。快樂就係你感覺到自己嘅權力有所增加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人成日講下順其自然啦。咁其實尼采就話俾你知，呢個自然唔係真係自然咯。人最自然就係想增加自己嘅權力咯。所以點解尼采咁唔中意傳統嘅道德咧？即係講謙卑咧。佢話謙卑其實係令到一啲叻嘅人咧放棄咗自己嘅才華，係一種弱者嘅道德。其實嗰段佢係講緊耶穌啊嘛，耶穌係謙卑嘅，佢唔係要嚟爭權力噶嘛。即係佢喺羅馬嗰度，佢係嚟受死噶嘛。佢由頭到尾自己都知噶嘛。佢係叫啲人俾人一巴冚咗埋去之後，轉埋另一塊面俾人冚噶嘛。佢想用謙卑去誘惑埋隻魔鬼，明明係隻魔鬼試探佢，佢就用呢種謙卑去試探隻魔鬼。佢講緊嗰種係弱者嘅道德咯，因為尼采就係成日講話弱者，佢哋知道自己唔係咁叻，所以佢成日教啲人謙卑。嗰啲弱者係充滿怨恨嘅，佢最大嘅成就就係令到嗰啲叻過佢嘅人會學識謙卑，好似佢哋咁碌碌無為咯。即係外國人有句嘢噶嘛，即係 those who can do, those who can't teach。即係嗰啲識做嘢嗰啲人就會做啊，唔識嗰啲就會教啊嘛。即係所以點解老師成日叫你要謙卑啊，即係要禮貌啊，但係自己又好惡咁鬧人咧，咁啊係咁嘅意思啦。因為老師唔想你叻過佢啊嘛，即係佢本身都唔係叻嘅人啊嘛，所以做老師。即係外國人係好中意諗嘢咁比較反叛啦。
跟住佢話啦，係咪去食知識嘅果實同埋草，然後為咗真理去令到你嘅靈魂飢餓呢？因為你仲係一隻駱駝啊嘛，你唔知道咩叫真正嘅知識，人哋話俾你知嗰啲係知識，你係以為係咯，但係其實你嘅靈魂係飢餓啦。其實你一直都覺得係咪藝術咪淨係得呢啲呢？好似啱講啦，冇激情嘅吶喊，點解唔可以有激情嘅吶喊呢？你嘅靈魂唔係完全得到滿足啦。係咪病嘅時候就趕走安慰你嘅人，然後就同嗰啲聾人去做朋友，因為佢哋從來都聽唔明你講乜呢？我日常生活中好似識嗰啲女仔，如果佢哋對呢個社會有啲不滿呢，但係又唔知點講出嚟呢，佢哋好似都係做幼兒教育嘅喎，唔知係咪即係同小朋友一齊可以唔使諗嘢呢？唔使對住啲好成熟嘅成年人咁樣，佢就唔需要諗啦，即係逃避啦。佢話係咪去啲污濁嘅水度，因為嗰個係真理嘅水？佢意思真係好刻意咁樣違反咗自己嘅直覺咯。因為啲人話係真理啊嘛，你由細到大以為要壓抑自己好謙卑咁樣先係智慧嘅時候，你係不斷違反咗自己本能咯。跟住佢話係咪愛嗰啲鄙視我哋嗰啲人，即係追隨一啲你認為智者嗰啲人咯，但係嗰啲智者其實內心好鄙視你，其實嘲笑緊你嘅。然後之後有啲鬼嚟嚇我哋嘅時候，我哋伸隻手埋去俾佢。午夜夢回苦心自問，好似覺得我哋人生係咪好似爭緊啲嘢咧？好似我明明係咪應該咁過咧？但係你就唔再受驚啦，唔再質問自己人生過得啱唔啱啦。咁呢啲所有沉重嘅嘢啦，呢隻駱駝就攞晒上身，跟住之後佢就入咗個沙漠度。但係去到沙漠嘅時候，呢個沙漠好孤獨噶嘛，即係好似啱啱講任我行啦。其實首歌唔係講任我行噶嘛，係講話幾時學識唔好離群啊嘛。咁你孤獨嘅時候，你就發覺咗呢個世界其實唔係咁噶喎。嗰啲享受被傳統束縛嗰啲人，因為佢已經對佢嚟講最勁嘅嘢。但喺個荒漠裏面，佢又變咗做隻獅子喎。佢而家想要捉住自由，佢要成為自己嘅領袖，佢要斬呢隻巨龍啦。呢隻巨龍就係講 thou shalt， 即係你要乜乜，即係你要孝順父母啊，你要乜乜。我哋儒家思想好中意講話咩？父母在，不遠遊，遊必有方啊，或者身體髮膚受諸父母，即係咩都諗住父母乜乜乜咁樣噶嘛。即係一種放棄做翻自己嗰種精神。你要乜乜乜，呢句説話就喺嗰隻龍嘅鱗片上面不斷閃爍，就係要你要乜乜。呢1000年嘅智慧就話俾你知，所有價值已經被創造，而我就係代表所有創造咗嘅價值。網上嘅討論區有時啲人都會話啦，咩天下文學本一家啊，即係好似呢個世界其實都冇咩新嘅嘢嘅啫，都係新嘅形式嚟嘅啫，即係冇咩真係新嘅嘢嘅啫。其實日光之下並無新事。對於一隻謙卑嘅駱駝、卑躬屈膝嘅駱駝，要佢反抗係好難嘅。佢要變成獅子，佢先至可以反抗到原本嘅價值。佢可以爭取到自由。佢發覺原來佢身邊一切嘅價值其實唔係真係永恆嘅，係一啲幻覺嚟嘅，係一啲隨機，即係啲人諗出嚟嘅。呢個世界係被創造嘅，原本唔係咁嘅，即係唔係冇嘢係自然嘅。呢個世界即係順其自然呢種咁淡淡然嘅一種節哀順變，其實唔係最自然嘅咯。你要得到自己想得到嘅，呢個先至係最自然人有嘅情感咯。所以隻獅子就發覺佢要反抗，但係隻獅子之後仲要變咗一隻嬰兒喎？點解呢？因為個嬰兒係天真嘅，佢忘記晒所有嘢，佢係一個新嘅開始，一個遊戲，一個識得自轉嘅一個碌，係一個好神聖嘅 yes。佢意思係對呢個世界重新肯定，唔係再係反抗，亦都唔係再係孭住啲重嘅嘢，佢學識咗創造。尼采其實有篇文好早期講歷史，就係講話佢唔中意啲人讀歷史嘅時候冇任何反思啦。佢話忘記都係好重要嘅，對一種生物嘅生存嚟講，你冇可能所有嘢都記得晒，你要創造，你一定有一種忘記，咁樣先至可以真正咁擺脫傳統嗰種束縛咯。你擺脫到一個點，你係唔忘記咗啦已經，因為你就係創造呢個世界嘅人。佢係一個被世界遺忘嘅人，就贏到佢自己嘅世界。所以睇翻啦，其實成為駱駝已經係好難嘅，因為好多人其實一開始已經係好反傳統，但係對個傳統其實唔理解嘅，就好似魯迅咁好反文言文啦。但係其實佢對文言文嘅造詣係好高嘅，即係佢可以文言文寫信啊、翻譯小説啊，即係翻譯呢本《修羅蘇斯特》啦，用文言文。當然之後佢係發覺文言文已經過時啦，係有種自我閹割喺裏面，但係佢都要經歷過嗰個過程，佢先至可以真正咁反抗，成為一個獅子去爭取到自由。好多時啲人係忽略咗呢一點啦，好多時啲人就係創造一啲新嘢嘅時候，但係其實佢唔知道嗰啲嘢係一啲都唔新㗎咯，因為對傳統毫無理解。但係要成為一隻獅子都好重要，你要隱約發覺原來傳統有啲嘢係唔啱嘅，即係你愛你嘅傳統嘅時候，你係依然有力量去改變咯。到你去到最後嗰個境界就係一個嬰兒，你可以重新做人啦，重新創造翻啲真正係新嘅嘢出嚟咯。我見到網上討論區有啲人話覺得好難睇呢本書，咁我覺得第一次其實最緊要係不求甚解啦，即係好似陶淵明咁講，
好讀書不求甚解，每有會意就欣然忘食。你睇到啲咩睇到啲咩，第一次唔好咁刻意咁樣每一句都要斟酌咁樣睇咯。因為其實呢本書呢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派俾啲德軍去睇，咁佢哋係咪每一句都明呢？我覺得應該唔係咯，但係最緊要享受嗰種閱讀嘅樂趣係最緊要咯。